各位記得返屋企飲湯啦！入邊嘅材料係好豐富啊！靚湯冇得多，呢排天氣好乾啊，需要啲靚湯嚟潤一潤，所以今日帶大家嚟到金沙洲去飲一間廣東阿媽嘅靚湯 ，Let's go！ 哇，點解呢隻貓會咁大隻嘅？到埗。湯除咗生熟嘅之外，都有，其他都有。係啦。佢啲湯係咪全部都係今日現燉㗎？冇隔夜湯啊12點鐘先至啱出。呢個就係平時間店入邊啲靚湯啊，但係老細如果反咗牌就證明今日個煲湯就冇啦。要一個雞翼飯，一個排骨飯，然之後要一個呢個靈芝花旗參燉烏雞。係。如果有2聲咳嘅話，有咩湯？即係乾咳定係點啊？應該係乾咳，呢排好乾啊。要個菜乾腩啦，或者青橄欖食落去嗰邊。即係呢個青橄欖咯。都係藥費同埋呢個都係好多煲湯嘅靚料喺呢度噶。呢個就係石橄欖、石脯、響螺片燉剪肉啦。入邊嘅材料係好豐富啊，而石脯啦，仲有啲海底椰啦、響螺片啦。飲落去咧，成個喉嚨呢度舒服晒，咁就係2個字：清潤。呢個就係靈芝花旗參燉烏雞啦，入邊啲料都非常充足嘅，入邊有一大塊咁大嘅靈芝啦，超多烏雞肉啦，成個湯水睇落去真係屋企阿媽煲嘅靚湯咁樣嘅色水啊！但係飯咧就應該唔係佢呢度嘅特色嘅，佢特色嘅係佢哋嘅湯品。呢個就係佢哋嘅瑞士雞翼啦，同埋呢個蒸排骨啊！而且呢間鋪就開正響學校對面，有冇一種一落課去到人哋屋企媽咪煮嘅飯嗰種感覺咧？你哋食先啦。呢個瑞士雞翼咧炆得好入味啦，已經係同蒸嘅排骨一樣啦。啲排骨咧都係食落去完全冇嗰種丁香味嘅。我飲到最後仲有1/3啊入邊，但係喺廣東咧，阿媽係唔容許你浪費一滴湯，因為全部都係佢哋嘅心血嚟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